要咩情人節禮物啊？我想要抱抱。抱抱？抱抱？呢啲抱抱？定係呢啲抱抱？仲唔係呢個抱抱？搞快啦！我揾到你想要嘅抱抱啦！睇你今朝剃鬚就知你剃得唔舒服啦。呢個鬚刨可以將洗面乳打成剃鬚抱抱，剃得乾爽之餘又乾淨。咁我錫你嘅時候就唔怕俾你啲鬚根慘親啦。係咪好中意我送俾你嘅抱抱呢？但我仲想要多另外一個抱抱喎。